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Louis。今日想同大家講下嘅就係呢一盞智雲嘅補光燈 CM25。好啦，同大家睇一睇呢盞燈嘅設計啦。咁啊，大家會見到啦，成盞燈咧用咗灰色同埋白色嘅設計嘅。咁你會見到咧，佢係用咗一種咧磨砂瓦面嘅膠咧嚟做嘅。右邊咧會有兩粒掣，咁啊一粒咧負責校色溫，而另一粒咧係負責校開關同埋校呢個大細嘅。嗱，開着咗佢之後咧，你會見到啦，隔離咧會有個電源嘅顯示嘅。咁啊，續航時間 Full Power 可以去到30分鐘左右。咁如果覺得唔夠嘅話咧，側邊仲會有個 Type C 口俾你去充電嘅。咁啊，佢支持咧邊充邊用嘅。咁啊，基本上咧支持快充嘅話咧都可以 support 到噶啦。好啦，咁啊講翻啦，佢個底部咧會有個4/1螺絲口嘅。咁啊，方便你上一啲燈架啦，或者一啲配件去固定呢盞燈嘅。咁啊，側邊咧都做咗一個散熱口嘅設計啦。咁啊，基本上佢三邊都做咗噶啦，個頂都做咗嘅。係啦，咁啊，除咗呢個位置冇做嘅啫。咁所以唔需要太擔心咧，佢有過熱嘅問題嘅。好啦，你會見到咧，佢原裝咧其實咧跟咗個直膠殼嘅。我如果拆一拆個直膠殼俾你睇先，嗱，直膠殼咧係本身咧買嘅時候咧已經係有噶啦，咁係唔需要另外再加錢買嘅。拆咗之後嘅 CM25咧，你會見到咧係薄咗好多嘅，成盞燈咧真係可以放落褲袋啦。有個有趣嘅地方咧，就係當呢一支燈咧除咗個直膠殼之後咧，得1/4螺絲口嗰一面同埋開關掣嗰個方向，先至可以令到盞燈咧係企喺度嘅。由於咧佢另外兩邊個散熱口咧做咗一個弧度，咁所以咧當佢放喺一啲平面嘅位置嘅時候咧，佢係好難會企得直嘅。咁呢一個地方咧就要留意下啦。好，咁啊，總括嚟講啦，咁啊講下我對呢支燈嘅感受啦。咁啊，我覺得呢支燈咧，佢個價錢咧十分之親民啊，講緊200蚊左右就已經可以買到啦。功能咧其實咧都十分之足夠噶啦，25W嘅 power 咧其實咧足夠應付咧平時夜晚啦或者室內唔夠光嘅環境嘅。咁啊，而且佢有個 Type C 咧可以邊充邊用嘅，咁啊亦都唔需要擔心佢個續航問題嘅。咁啊，本身佢呢支燈嘅體積啦，嗰個大小啦，咁啊非常之適合咧拎出街嘅，放喺一啲細嘅袋啊，甚至乎背囊啊，就咁一擺落去就已經得噶啦。加上佢本身咧已經跟咗個直膠殼嘅，咁啊起到一定嘅保護作用嘅，咁啊唔需要話太過錫住用噶啦已經。咁啊，所以基本上帶咗出去，就算唔用咧，都唔會係一個負擔嚟嘅。咁但係當你要用到嘅時候咧，你就會覺得佢十分之好用啦。喺呢度咧介紹俾大家，咁啊今日嘅分享咧就到呢度啦。